點解仲可以 po 呢啲相㗎？因為發生咗呢咁嘅事，我哋冇辦法改變個現實。咁，與其沉溺呢啲咁嘅感覺，人哋連玩嘅機會都冇啊！跌咗佢。哦，點解你仲可以食得落嘢㗎？我肚餓。人哋食都食唔落啊！你仲食得咁開心？我倒佢。我瞓唔着，點解你仲可以瞓得着嘅？我關注咗成日，精神比較攰。人哋仲揾緊親人幾晚冇瞓過啊！你知唔知你咁樣係傷害緊我啊？呢啲時候你仲笑得出？有冇人性㗎？我唔係笑緊嗰件事，我笑而家冇屋住點算呢？有機構已經安排咗啦，點解可以咁都唔知㗎？哦，咁好好。你根本就一啲都唔關心。你問埋呢啲咁嘅嘢，點解唔做啲有意義嘅嘢呢？我能力有限。呢啲咪係咯。你又話唔出席個活動嘅？我冇話過。我睇清楚晒你啊！